啊！呢個我女朋友啊，真係女人嚟㗎，真係女人嚟㗎嘛，真係女人嚟㗎嘛，我知你。係啊。真係女人，唔好嬲，你冇嬲我啊 female 嚇 female ？female 係啊，即係咩啊？你講 female 女士咯。女士哦，female 喎嚇，我都唔知我英文渣啲啊，睇下先。唔係喎，好朦喎，睇下先，好似好朦喎，係啦。都 OK 嘅，OK 啊。睇下先。唉，我做翻啦，唉，好似有啲悶啊，你哋做咁樣。哦。唔係喎，都有啲起格喎。喂，你過嚟有啲起格，係有啲起格，俾我。你揸呢度。有啲起格喎，你等一陣先，係咪起格？係咪啊？有啲起格。我轉一轉條線先。誒，唔係喎，好多人入咗嚟喎。喂，咁唔好啊，有多人入咗嚟啊！唉，咁多人入咗嚟嘅喂，大佬。咁我唔好嘥啦，咁多人入咗嚟，唔好轉線先啦。唉，我哋情侶啊，行去尖沙咀啊，突然間成扎人入咗嚟喎，咁我哋要嚟嘅咯喎。愛思啊，我新女啊，一係情侶啊，呢個怕醜啊你。係啊。你想唔想買對鞋啊？買對鞋啊？你唔好啦，你着高踭。你話你着高踭鞋嘅喎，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你過去嗰度，因為你嗰邊背光，你嗰邊唔係，因為呢邊係啦，係嘛？係咪清啲啊？係嘛？你着高踭鞋嘅喎你。係啊。我見你着高踭鞋。靚唔靚啊？我對鞋。好靚。不過你平時飲好少水啊，真。你平時飲得太少水。我哋而家過去尖沙咀先。係咪過去尖沙咀啊？嚇！好啊。過去尖沙咀先。因為頭先你咧，你唔識就個鏡頭啊，你係咁行咧。我已經行得快㗎啦，都跟你唔到啊。咪行慢啲嘅，直播係佢冇做過喺度行，多數坐喺度嘅。有咩事啊？咩事啊？係咧？咩事？咩事啊？咩事啊？太交好驚啊！冇嘢嘛？冇事嘛？非要逼着我们回来，我不想回来了。沒有事吧？沒有事吧？沒事，我自己家人，沒事。沒有，你自己家人來了。自己家人。你不啥？沒有事吧？哥哥沒有事吧？我幫不幫到你啊？你叫我們等，我們怎麼回頭呀？自己家人就好，佢哋自己人嚟㗎，自己人嚟㗎。佢哋自己人嚟㗎，唉，金巴利道啊，好驚啊，頭先好多警察啊！好驚，唉，你咁大隻唔死得人嘅，有你喺身邊。你咁大隻冇事嘅，你咁大隻冇事嘅 ，Apple 又大鑊啲，你咁大隻冇事。好彩有你同 Apple。唔係喎，前邊係美麗華酒店嚟喎，前面啦。前面美麗華，慢慢，佢要就佢鏡頭，唔好行快啊！唉，我哋慢慢行啦，而家Apple 有啲知道望鏡頭啦，我就你，我哋行慢啲嘅，你放心，唔會逼你嘅，慢慢睇，我哋慢慢行，因為我哋呢個係啊，直播係慢慢，我哋行到美麗華廣場啊，有些少朦喎啦，喂，有些少朦喎，咁而家轉一轉線，而家幾多人啊？有447人。447啊，轉一轉條線先，俾我，你過翻去先，你第一頂檔先，我而家轉一轉線先，因為有啲朦朦地啊，我而家轉一轉線啊。好，你嚟啦，你嚟翻啦，好，慢慢，因為佢有啲朦朦地嘅，我見，大家有冇好啲先？應該好啲，大家好啲啦，啊！好啊，我哋而家行到尖沙咀美麗華廣場啊，今日 Apple 揸機啦，大家都知㗎啦，唔使講啦。
都唔使話係佢揸機啊，因為由我做翻啦，因為始終難做嘅呢個位。咁啊，愛斯你放過你咧。點解你會上嚟做我嘉賓咧？話時話。我係你忠實 fans 咯。係啊，我都見到你成日放翻俾我。仲有點解咧？除咗係我忠實 fans 之外，你個人好 nice 咯。即係我個人好 nice，我覺得好特別。哦，咁啊係，你都中意啲特別啲嘅人，我睇你係嘛？你個 style 都係特別啲嘅人嚟嘅。仲有咧，除咗呢啲之外咧，除咗呢兩樣之外，仲有啲咩原因上嚟做我嘉賓咧？都好老實啦。好老實啊！呢個都係。係啊，好老實，即係唔會呃人啦。係啊係啊。仲有冇其他咧？有靚仔啦。有靚仔，我都靚仔喎，我都 OK 嘅。有啲話我靚仔咯，有啲話我靚仔咯。你同 Apple 同係你講。有識氹人開心啦。氹人開心。不過話時話喎，以我所知，你同阿 Apple 同年喎，你係45歲嘅喎。係啊係啊。你係45歲，咁你覺得 Apple 點啊？你45歲啦。Apple 啊，好純品。你係屬猴㗎嘛？我屬猴嘅。你又同 Apple 又係屬猴，你覺得即係你覺得佢好純品？係啊係啊。除咗純品之外咧 ，Apple 仲有啲咩？你同佢相處咗成日，仲有啲咩感覺俾到你咧？都好叻女啦。好叻女啦，點叻法咧？佢又咩叻咧？佢又幫你揸機啊，揸機幫你演繹啊，呢個替身啊咁咯。係咩？係啊。即係你覺得佢演得好啊？係啊係啊。哦，真係要多謝你喎 Apple 啊！咁啊，依度有美麗華酒店啊，美麗華酒店啊，我哋今晚住美麗華酒店好唔好？喂，你又笑喎，話住美麗華酒店，你而家住笑喎，美麗華酒店好啊？我唔知點講好咯。你唔知點講好啊？喂，話時話真係，喂，話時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吹啊？好鬼熱啊！幫我吹風扇啦，幫我吹兩下，幫我吹兩下先啦，好鬼熱啊！吹風扇就得。幫我吹風扇先啦。係啊，幫我吹下啦，好熱啊，好熱好熱。但係依啲吹兩下好啦，因為啲聲啊好嘈啊。你幫我吹啊，愛斯，阿 Walter 幫我吹。好啦，熄咗佢先，因為我驚嘈啊，呢啲咪啊。係啊係啊。我哋去美麗華酒店啊，去美麗華酒店。美麗華邊個做？哦，好錄啊，做緊直播喎，我哋下次先啦，冇辦法啦，下次先啦。你又認得我喎，係咩？哦，多謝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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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唔好打招呼，你揸好機啊！我哋去美麗華酒店啊，美麗華酒店，哇，點解用車？咪開車喎！唔好意思，我哋去美麗華酒店啊！我哋去美麗華，我哋去美麗華酒店啊！我哋去美麗華酒店啊！我哋去美麗華，美麗華，會阻住我，去美麗華。安唔安全嘅？好安全，安全哇！酒店都唔安全，酒店唔係喎，有鬼喎美麗華，好似話，喂，唔好美麗華酒店有鬼喎，好似話，美麗華商場啊，唔好啦，翻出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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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好意思 ，sorry，打攪晒，下次先，因為今日攰啊，今日攰得滯，下次先，你睇喎，大佬啊，真係搞唔掂啊，大佬，當橋喎，我女朋友啊，靚唔靚啊？係咪頭先嗰個嚟㗎？唔係啊嘛？唔係，一頭。我哋慢慢行啦，要就翻去做直播要慢啲。一係走，要我嚟 Apple 你真係，算啦，你都係咁啊，你未做過主持嘅，難怪你，我哋慢慢行，我都好耐冇拍拖啦，咁啊第一次即係回復初戀嘅感覺啊！我女朋友靚唔靚啊？靚啊！我話你靚喎，又話你靚，好啦，隨便啦，哥哥唔好意思，我女朋友靚唔靚啊？My girlfriend, you beautiful. Oh boy, so cute. Apple 先係女人，呢個你係女人嚟㗎嘛？好似係嘛？佢係女人嚟㗎喎，你話係女人嚟㗎喎，佢話女人嚟㗎喎，冇辦法㗎喎。呢個香檳大廈好似香檳大廈，金巴利。唔係喎，有賓，呢度正啊，有賓館啊，有賓館唔使住酒店啊。慢慢啦，見唔見啦？金巴利賓館，Hello。我女朋友靚唔靚啊 ？My girlfriend 呢個金巴利賓館喎，
呢度一樓啊，唔好搞啊，行行。係啦，去 KFC 啊，唔使食 KFC 啊，拍拖唔使食 KFC。嚇！啊，多謝 Teddy 啊，多謝 Teddy，都要靠下我喎，都要靠我啊 Teddy。我哋慢慢兜美麗華廣場，呢度金巴利道，嗰度就係樂士佛台喎。唔好樂士佛台啦，唔飲酒啊！我哋你慢慢褪，係。唔好落樂士佛台啦，我哋行下尖沙咀啦，大家hello， 我女朋友靚唔靚啊？靚啊！多謝你，my girlfriend，my girlfriend 啊，hello，my girlfriend。我先話你都有啲腹肌喎定點啊？肚腩啊？係啊，我要減肥啊！你有肚腩定腹肌啊？嗰個？係啊，醫生話我肥啊，我要減。醫生話你肥啊？係啊。醫生話你肥啊？你腹肌定肚腩嚟啊？啲肚腩嚟嘅。肚腩嚟㗎？咁你點解一日食一餐嚟㗎？依家係啊，盡量食少啲咯。少啲，做咩運動啊？行街啊，有時去跑下步咁咯。跑下步。但係你唔講45歲都冇人信喎。係啊。你唔講45歲，我就 keep 得好嘛。Apple 睇落似係老過你喎。喺度一坐喎，即係我哋慢慢，行呢度攞喺度坐下。哇！好多手汗喎，大佬啊！好熱啊，今日。好熱啊！又緊張咧，見到阿邦哥。呢度，喺度行，呢度。第一次同邦哥拍拖好緊張。第一條我坐人先啦。我哋去到對溫啦，坐人先。好多手汗喎你，好多手汗喎，成紮汗。好緊張。好緊張啊，我發哥。我你好驚喎。好少識男仔啊。唔係你未做過直播啫，你未做過咁嘅形式直播啫。即係你原本係咪諗住去佐敦嗰度健身室做直播咧？係咪以為係會？你原本係以為係？原本我諗住同阿 Apple 咧拍嗰啲表演劇嘅，咁最後都拍到。即係你有冇諗過做直播嘅？直播都有嘅。直播你諗住係點做咧？嗰陣時？直播咧。哦，多謝 Bella， 請你飲嘢啊！直播係點做咧？直播都係同你拖下手仔拍下拖咁咯。即係你有諗過同我拖手嘅？係啊，即係睇我女性生活同你拍拖咁樣咯。你有冇幻想諗住嘴我咧？都有啊。你有諗住嘴我㗎？有啊。係，佢諗住嘴我。可唔可以啊？你諗住同我打車輪啊？打車輪唔好啦，錫面仔算啦。錫面仔啊？錫面仔喎，喂大佬，錫我啊？嚇？我食咗咁多啖，你應該受得，應該都試下要。試下啊？你影好啲，因為後少少，都得嘅，你都得嘅，後少少啊！你喂啲人問你真女人定假喎？係咁問喎。有分真假。係咁問你咯，係佢係男人定女人喎？問你。我 female 咯。female 咯，即係真係女人咯。係啊 female 咯。female 啊。係啊。俾你食啖啊！哇，正啊！好啊，多謝愛斯啊！我咁大個人都未俾個女人錫啊！咁大個人都未俾個女人，第一次俾女人錫啊！好咁愛斯會唔會驚俾啲網友話你啊？話你係即係你見到啊，會唔會驚俾佢哋話你啊？你睇一睇佢嗰個身形咯，睇 Apple， 你影下阿愛斯嘅身形，成身會唔會驚俾佢哋話你咧？俾啲網友上我直播，會唔會都話你肥得滯？係啊，會唔會啊？幾多磅啊你啊？我160幾磅。即係你最主要係驚俾啲網友話你肥啫。係啊。都唔驚啦，你都上得鏡咯。係啊。你日都着裙㗎嘛？我日日都着裙㗎，我入得女廁㗎。大鑊添，係啊！我平時都入女廁嘅。你平時都入女廁嘅？係啊。佢平時都愛斯平時都入女廁嘅。去美容院都係用女嘅美容咯。哦，
平時去廁所都係入女廁。係啊係啊，平時美容，你話咩美容啊？去美容院即係女性美容咁樣咯。我女性美容。係啊，冇所謂啦，男人都好少去美容嘅。或者嗰啲推拿按摩嗰啲都係女性嗰啲咯，幫襯女性嗰啲咯。咁樣嘅。好啦，我哋又行下街啦，唉，冇啫啊！哇，好多手汗我哋好似好緊張啊！見到你緊張，好緊張。我好少同男仔傾偈拍拖嘅。好少同男仔傾偈拍拖啊！係啊，咁大鑊。咁啊，Apple，你頭先咩感覺啊？開咗咁耐，有冇手汗㗎？有啊，有手汗嘅，即係你都有專業精神嘅，即係話自己話。同埋今日都好熱啊！今日都係，今日都熱。係啊，你熱唔熱啊？着到咁？你睇下你着到咁樣熱唔熱少啦，熱少少。今日好似打風啊，打風嚟咧。打風，今日打風喎，係啊，今日打風冇辦法，今日打風。係。辛苦你啦，幫拖你着呢件西裝。喂，係啊，頂硬上，我乜都試下啦。係，即係咪做主持係難嘅，做主持又唔同做戲喎。啊，做主持又唔同做戲啊。Hello，my girlfriend 靚唔靚啊？唔睬我，我要有錢啲。因為做主持又唔同做戲喎，做主持你係直播喎，即時出街啊，冇得NG，冇得cut 㗎，所以有難度喺度㗎。做戲又唔同啦，做戲又要嗰個鏡頭你要影得好好啦，出嚟個效果要好正啦。咁啊，直播同做戲又唔同嘅，即係出嚟效果正，你度個稿啊，寫嗰個劇本要寫得好好啦，當然。咁啊，直播就考你即時反應㗎啦。咁啊，我就要靠我咯，冇辦法啦，都要靠我咯，講衰啲，即係要靠我咯。直播啊，原本我都想俾阿 Apple 嘅新鮮感，但係都係唔掂啦。直播 Facebook 我呢度玩 Facebook 嗰度咧實名認證，我都係女生㗎。哦，Facebook 你都係實名認證嗰度咧，實名認證你都係女仔嚟嘅，Facebook 你都係女仔嚟嘅。係啊係啊。哦，Facebook 都係女仔嚟㗎，我知 Facebook 都係女仔嚟㗎。實名認證。實名認證咗㗎啦嚇，呢個啊嚇，一日女朋友啊，愛思啊，我哋愛情必勝，愛情萬歲，愛情好嘢，愛情，呢啲就係愛情，呢啲就係愛情，呢啲就係愛情啦，愛情嘅力量，Love the power，呢時，這個是我的女朋友，這個是我的女朋友，冇人理我哋喎。哥你好偉大。偉大好大，唔係偉大啊，好大鑊啊！唔係好偉大，好大鑊啊！好大鑊，好大鑊啊！依度你咁樣你都影過嚟，佢打曬光喎，你去翻嗰度啦，唉，去翻嗰度啦，打曬光咪依度好啲啊，係嘛？係嘛？係嘛？係咪依度好啲啊？差唔多啊？差唔多啊？差唔多啊！唉，有偉大啊！好偉大啊！哦，多謝你啦。唔係依度好啲，當我傻嗰度我有睇噶嘛。我哋愛情嘅力量啊！愛情嘅力量，the love the power，the love the power，冇人理我哋。哎呀，就是被那個車給擋住了。係，唔使驚啊，係，你好，行啦，我哋行啦。Love the power, my girlfrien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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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boy, my girlfriend. Thank you. My girlfriend, my girlfriend, my girlfriend. So beautiful. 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My girlfriend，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覺得漂不漂亮啊？哇！你我哋行我哋呢度好逼喎，喺度呢度好逼喎。唉，照行啦，唉，慢慢啦，慢慢，慢慢。My girlfriend 啊，大鑊大鑊，得嚟找。哎，哥哥，這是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漂亮漂亮，謝謝你。啊。哎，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幫哥你好開心啊！唉，好大鑊啊！唔係點啊，大佬做直播係咁噶啦，唔係點啊？係啊係啊。慢慢佢會有，我哋慢啲嘅直播慢啲嘅，就位嘅執位嘅。喂，多謝大佑持久啊！多謝大佑持久，慢啲，我就你一婆，你慢慢睇住，慢慢。慢慢對面啦，對面食嘢嗰度啊！唉，慢慢，
我哋慢啲，慢啲。就你哋頭先行得太快啊，大佬！哇，好似講命符咁啊，追到啊！都係幫因為你唔係啊，我做開直播啊嘛，你哋兩個唔係啊嘛，佢唔係，即係佢平時揸機啊嘛，但係佢冇做開主持啊嘛，一個 Apple 都佢係咁。要小心車啊，知唔知啊唔？係我哋幫佢睇住嘅，你放心，我唔會靠害佢嘅。多謝大有持久啊！咁啊，你幾耐冇嚟過尖沙咀啊？愛斯利啊？幾耐啊？1個月前咯，一個月前啊，話你都唔係我哋一齊嚟嘅喎，都成日嚟㗎，因為同啲 friend 嚟咯。同啲 friend 係喎，sorry，爭啲漏咗口風，因為我好容易漏口風。慢慢，跟，係啊，跟，啊小心，小心啊，小心！都得嘅，佢呢個電單車，慢啲，好，呢度，斑馬線好啲。呢度呢度，買嘢食嘅呢度，口福街啊，口福街啊！哎，你們好，這個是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啊？漂亮，漂亮，真的是漂亮嗎？漂亮，真的漂亮嗎？我的女朋友真的漂亮嗎？她叫紅空姐，她叫紅姐，有咩？等下先，多謝大家。哦，呢個多謝 Bella，多謝 Bella。hello，這個我的女朋友。好啦，我哋行下食嘢啊，口福街啊，口福街。hello，hello。哎，你好，這個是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漂亮嗎？真的嗎？佢話你靚喎。係啊。你驚唔驚啊？其實你驚唔驚啊？你驚唔驚啊？你跟我做直播，你驚唔驚啊？都唔驚嘅。都唔驚啊？有你喺我身邊咯。但係我驚地喎。因為有你喺我身邊咯。但係我有啲驚喎。係你呢邊啊嘛？係你呢邊。我有啲驚地喎，你唔驚，我驚。頭先我都好驚㗎，有好多警察嗰度。警察嗰度冇嘢嘅，可能捉嗰啲遊客朋友啊，可能有啲通緝犯啊嘛。係啩？咁你話？hello，多謝。多謝 David 啊！你好，這個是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啊？我的女朋友，謝謝你。啊，真係漂亮！好多謝，轉咗錄添。多謝 David 啊，多謝咁多位朋友啊，多謝。哇！呢度食滷味嘅喎，靚女 ，hello，飛下咁。你好，這個是我的女朋友。你好。hello，乜都要試下，係啊，乜都要試。人一世咪一世，梗係乜都試下啦。Apple， 你試咗嗰個感覺係點啊？試完，你冇乜感覺，冇乜特別感覺。有冇啲返老還童啊？Apple 有冇啲試完有冇啲？冇啊！唔緊要啦，男裝嗰啲感覺，男裝你都冇感覺。hello，呢個係我女朋友啊！我成日睇你，以前睇你嗰啲，聽你唱歌啊，以前我麻麻地嘅咋，我哋靚唔靚啊？我女朋友掂啊！我成日食你嗰啲嘢㗎，嗰個生煎包啊，係啊！你女朋友，我以前成日聽你女朋友唱歌，我就係識個女朋友咯，江若琳啊，江若琳嘅男朋友，江若琳嘅老公，江若琳嘅老公嚟嘅，佢又有，不過都香港，喂，望住熒幕啊！香港都好少人冇睇我呢邊嘅生煎包，江若琳嘅老公啊！但係佢嗰啲身形都幾靚喎，江若琳嘅老公。hello，哇，好多手喎，真係冇辦法揾食艱難啦，哥哥，這個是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啊？漂亮，謝謝你。咁大鑊，我哋都盡力啦。哥哥。The power, the power, my girlfriend, the love, very good, very beautiful. Thank you, my girlfriend. The love, the power, the love.
Love you the well, love you the well, love you the well。翻度出去啊？邊度啊？呢度啊？唔好啦，行呢度光啲啊！行呢邊啦，呢邊褪出去，行呢邊先光啲。唉，好大鑊，好多手汗啊，大佬。係啊，好熱啊！好多手汗啊！好熱，熱！哇 ！Apple 熱會出手汗嘅咩？係啊，熱會出手汗。你望住我啊！Hello， 呢間好嘢嚟嘅呢間。哦，泰國嘢嚟喎，泰國菜嚟喎。My girlfriend，my girlfriend beautiful。Thank you。嚇，my，好。泰國人嚟喎，你有冇去泰國啊？你有冇去泰國啊？冇啊！你冇去泰國㗎？同你一齊去泰國啊！你同我一齊去泰國？係啊，你同我一齊去泰國做咩啊？去泰國睇表演咯。你唔係泰國人嚟嘅，唔係，你香港人嚟嘅。香港人嚟嘅。Hello. My girlfriend。呢度做咩啊？又行。我哋慢啲，我哋兩個慢啲要走翻去，因為我哋一定要超慢嘅，因為要走翻去先，我哋一定要超慢，好慢行㗎啦。Hello。My girlfriend。Amazing。佢都話 amazing 喎。The love my amazing， the love amazing， 即係揾食加拿。太平館啦，尖沙咀太平館啊！講過嚟都識英文好叻喎。係咩？係啊。我啲英文好啊。係啊，都。哦，多謝你啦。呢度做咩啊？話今日啲裝學佬都差人喎。不過真係驚驚地喎，嗰度係咪捉通緝犯咧？喺修林道嗰度。係啊，嗰度。我係通緝犯嚟㗎喎。攞晒盾牌。係啊。呢度有滷水鵝，哇！呢度好似喂，哇嗰度好啊！喂，行翻出去好啲喎，好似。係啊，好多差人啊！你行先 ，Apple 你行先。嗰度好多差人。Apple 你行先，我哋等 Apple，等我哋等佢轉咗位先。因為我要慢慢轉位。封路啊！咁搞乜鬼啊？通緝犯啊？係啊，可能逃脫啊。逃脫？封路啊！唔係呢度抄車牌啫嘛。係咩？唔係喎，真係封路喎。係啊，封路。喂，真係封路，喂唔係啊，封馬路啫，封車啫，你揸車咩部？封車啫，佢唔係封咩？封話有啲事情發生，驚唔驚啊你？喂，可能真槍實彈嘅喎。有你喺我隔離。警察嗰啲真槍實彈喎，咪男人嗰啲真槍實彈喎。係男人嗰啲，唔係男人嗰啲真槍實彈喎，警察嗰啲。My girlfriend， 我的女朋友。哦。漂不漂亮啊？多謝你。慢啲，我哋慢啲，走翻。愛是永恆，當所愛是你。有始不有終，能受不讓痛。雖沒有合約合同，但卻跨時空。這滔滔不息的愛，我贈給你用。這一生和下世，有幾多全奉送？閉起的眼中，無論重又重。在我生活中，這份愛永遠都存在，共你同在，無盡愛浪湧。我有着你，便有着我。
真愛是永不死，穿過喜和悲，跨過生和死。有着你便有着我，千個萬個世紀，絕未離棄。愛是永恆，當所愛。我唔唱啦，大佬。三哥啊，你會唔會去唱中年好聲音啊？唔會咯，唔會咯，大佬，唔會咯，唔會咯。My girlfriend, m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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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Hello， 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我的 my girlfriend。冇氣唱啊，大佬！冇氣唱啊，唱唔到啊！中學有啲歌難唱啊！我真係咁啱有 feel 唱兩句啦。Hello， 我的女朋友，漂不漂亮啊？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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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謝謝你們，謝謝你們，謝謝你們。你好你好，我的女朋友，你好你好，我的女朋友。真係當係真係仆街啦！真係當係真係仆街。哇，差唔多咯，行到前面咯，行到前面完咯。做咗幾耐啊，睇睇54分鐘。哇，差唔多咯，做多6分鐘咯。慢慢行，慢慢行，你慢慢多行嘅前面，多行。My girlfriend, my girlfriend, beautiful. Thank you, you. Thank you, you. Thank you, you. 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當我傻，當我傻啊！我傻。哎，你好你好，我的女朋友，我的女朋友，愛情啊愛情啊大鑊，愛情。我冇見你。唔好 ，hello， 我女朋友啊，女朋友。整頭髮㗎有？呢個造型啊！哇，好，幫佢整一整，幫佢整一整，幫佢整一整，坐。我女朋友嚟幫佢整，你呢度係髮型屋嚟㗎？買啲工具啊，同埋幫人整下頭髮咁樣咯。哦。平時中意整咩造型？你平時整咩造型啊？愛斯你？我都唔識嘅。唔識嘅。係啊。咁可以範備同整翻少少造型啦，跟住髮型可以整翻鬆些少。我女朋友靚唔靚啊 ？OK 啊，唔錯。OK 啊，唔錯啊。係啊。你都靚仔喎。係，大家都係靚。喂，愛斯，喂，我靚啲定係哥哥靚啲？兩個都咁靚。兩個都咁靚，你真係識啊！你真係識嘢，愛斯。有衣就有品嚟啦。好熱啊，大佬！我都頂下上㗎咋，冇計啦，揾食艱難啊，哥哥，你又揾食艱難。你呢度係做咩㗎？呢度啊？呢啲我哋係買啲工具啊，買啲 product 買啲工具嘅，好新開喎呢度。唔係啊，唔係咩？唔係新開嘅咩呢度？唔係新開又。尖沙咀新開係嘛？唔係，都係新開。咁呢啲咧，會唔會整翻少少紅色咁呢啲空氣感嘅咁樣少少？好啊，唔該晒。咁呢個可以方便翻你去調色。你留到最長係咁喎，愛斯你話？最而家天氣熱啊！之前仲長啲嘅，你試過留過？長啲嘅，天氣熱我剪咗。你試過仲留得長啲嘅？係啊係啊。去到邊啊？最長你試過？呢度啊？呢度咯。呢度哇咁長喺度留到。呢少少地，唔好太高，唔好太高就變咗做更加呢方面去調手啲空氣咁。有冇用呢啲啊？愛斯尼呢啲？冇啊。冇用啊！你即係唔整攣嘅。整啊！整攣。我唔係好識用啊。你冇電過髮嘅？有電過髮。有電過髮。係啊。電髮就比較死板啲咯，頭髮同埋會比較乾啲咯。咁夾造型呢啲就可以有翻個層次感。呢個咩牌子啊？呢個 A.K. Paris 法國品牌。法國品牌。係啦。幾多錢啊？呢個？而家呢個就係我哋紅牌就2980。2980。係啦，佢嘅質地就係個鈦金屬。我老實講，你有冇發過值？我啲唔係好平，我唔識啊，我唔明呢啲嘢㗎。因為本身我哋嘅工具個材質就係鈦金屬，咁鈦金屬就做專業機械，咁佢就會夠輕身，
同埋佢傳染性快同埋散熱都快，所以佢就唔會令到頭髮有傷質素好啲啦，因為我知 Panasonic 啊嗰啲飛利浦都有啦。嗰啲大部分都係啲陶瓷版面，陶瓷會比較重身啲，咁同埋會傳染慢散熱慢，咁變咗個温度佢自己就會喺頭髮度，咁變咗可能有成受損。咁樣嘅。同埋個紅外線負離子，佢加咗紅外線。我加咗紅外線。係啦。呢樣。紅外線就鎖水嘅。鎖水嘅。係啦，令頭髮有乾淨。同埋負離子就會中和翻頭髮上面正離子。係喎，係好似攣攣地又唔同嘅感覺喎，又好似又不過寶啊，真係你有經驗，有經驗，識整女仔嗰啲頭。男女都係。男都係整攣女嘅咩？男最緊要就係一個層次同埋個鬆感。男人就呢個蓬鬆感。係啦，層次感咯，最層次同埋鬆感。其實短頭髮都係嗰啲，連開短頭髮都係。短頭髮都係。係嘅女主角，唔該曬。係喎，攣攣地啊，係有啲係嘛？咁呢個有啲味道。有層次。太過脹就唔好睇嘅，少少嘅。啊！見到呢啲嘅話，整得唔錯，幾靚，少少呢啲就幾靚，然後啲層次咁做出嚟就。幾靚嘅感覺唔錯。哇！平時好少好少啊，多數去髮型屋啊，一步。好似用開電頭髮就有啲多嘅頭髮，嗰啲就會甩。屋企都冇呢啲工具啊！我屋企都冇呢啲。做乜唔買呢啲工具啊？愛斯利。唔同嘅，因為你嗰啲工具咧只可以做直，唔可以做攣，但係而家就可以做攣嘅，咁變咗兩面多嘅，可以拉直。因為而家所有直髮嘅都會有翻個髮型板，即係髮型再有呢個，咁可以做攣。我嗎？唔係佢整緊㗎，佢整緊㗎。咁更加可能會同你挑翻一兩條少少做緊嘅，咁睇落去就成咗一件衫。我咧陣間同佢整造型啊！係再揾一兩條嘅少少做。哦，試一試。不過係嘅，曲曲地係有啲美感嘅。男仔又唔使曲啊，你都靚女要曲啲。男仔長少少頭髮咯，長少少先要曲。好似黃家怡啲頭髮都係夾出嚟。黃家怡都係夾出嚟嘅。哦。我覺得好適合電頭髮嘅，因為電頭髮佢比較死板啲，同埋會乾。哦。大家都行街嘅。嚇？大家都行街啊！我哋差唔多㗎啦，翻去佐敦㗎啦，行到前面咪翻去佐敦咯。我哋 YouTube 啫嘛，我哋 YouTube 係啊，我哋 YouTube 啊嘛。乜嘢啊？做直播啊嘛，我哋呢啲做直播啊嘛。我哋專門係做直播咯，我喺度做嘅。因為拍片冇人睇啊，所以做直播咯。做直播多啲人睇喎，我啊。唔係，你睇你拍片嗰時，我哋唔知啊。拍片生活化啲嘅。拍片就賺啲，可能我唔識剪。做直播多啲人睇啊，反而。咁頭像呢啲同你即係係啦，嗱，可以證明愛斯嗰啲真係髮係真髮，可以證明愛斯嗰啲髮係真髮。夾唔到啊！你借翻少少位，咁個塊面可以做。好咧。咁呢邊可以再慢少少，少少。 少少。
師你而家嗰個感覺嚇？好開心，開心。你覺得靚唔靚先？靚啊！呢個靚嘅。得我咧唔識啊，我唔係女人啊。咁最尾咧，我哋執翻個型出嚟，因為嗰啲係大概做出嚟嘅。哦。執翻我哋做同手浪就係需要搞掂，要執翻。呢度係賣工具嘅啫。哦，你唔係髮型屋嚟嘅。不過幫你試。買工具就買本指定金額就會有翻啲免費 set 送俾你。哦。你幫我嚟試下嗰個髮夾啊嗰啲。呢啲睇落去個頭髮個卡同埋個風面，出翻嚟而家即同埋個 B 著。主要係賣呢個電髮夾係嘛？係啦，咁有唔同嘅工具啊，咁適合唔同嘅頭髮長度造型咁啦，可以男士啲細髮夾啦，可以男人有得，負離子梳可以做鬆髮金髮。咁同埋啲冷卻夾邊造型邊定型。哦，邊造型邊定型？呢啲就自帶力，就咁夾住轉一下拉住佢就呢個，唔使好似咁捲住。以前都細風筒嗰陣有。哦，細風筒就有錢有。多謝。金沙阿咪達。哦，風筒。呢把風筒幾錢咧？880。哦。呢啲可以吹翻呢一啲嘅。哦，你我嚟啦，你呢度翻去啦，同埋可以接得埋我哋啲風筒就唔識就。哦。都係個負離子下水。負離子。而家睇落去成個造型已經係有個弧線出咗嚟。好啦，多謝你師傅，多謝你，幫到你。你又有買 gel 嗰啲喎？你有買髮泥嗰啲啊？呢啲係有買。洗頭水、護髮素、玻璃筆下嗰啲，所有嘢。洗頭水、護髮素。玻璃筆下。茶山。呢啲就磨砂咯。磨砂，呢啲唔係髮。哦。呢焗油咯，髮膜。焗油。呢啲就變成晒乳霜。哦。呢就精華素同埋油啊，淨化前光。哦。呢隻就幫佢出嚟發光。哦。咁多嘢㗎，你呢度？多謝你。好啊。哦，呢個係護髮乳霜。係啦，可以護髮素，乾濕頭髮。哦，試下我試用嚇。多謝你哥哥。大家嚟尖沙咀啊！喺邊度？喺尖沙咀呢度。尖沙咀加拿分道。加拿分道。我叫你啦嚇。係啊，仲可以呢度。呢度啊，嗰啲風筒啊，呢啲啊，髮夾啊，係啊，呢啲啊，係啊，我哋行啦，多謝你哥哥，拜拜，多謝你，慢慢。唉，點啊？阿愛師，你電完髮，你覺得點啊？好靚啊！好靚係嘛？OK係嘛？電完。中意啊！大家睇下愛師電完嗰個髮點啦嚇，睇下佢個髮電咗嗰個髮如何啦。大家睇下啦，可以嚇，多謝啲支持嗰啲朋友啦。電完靚唔靚啲啊？有冇靚啲啊？呢啲有冇靚啲？電咗嚇，咁啊，我哋係啦，春風滿面啦嚇，多謝阿金沙 Vita 啦，多謝阿大有持久啊，多謝你哋啊！好啦，咁我哋行多前少少差唔多。多謝哥哥。有冇宣傳作用又唔知啦希望幫到阿哥哥啦，我都唔知幫唔幫到唔好意思 ，sorry。行翻落去點啊？小心慢慢。唔好喐得啦。不好意思。冇乜執行力嘅人啊嘛。哇，好多人喎！你而家尖沙咀真係最旺係尖沙咀嘅，真係多遊客，好多遊客。喺邊度先？咁落去咯，過去咯。橫掂我哋都要行翻佐敦。我哋都行翻佐敦。我女朋友啊，望你都唔望，你都望對佢啊，真係好。嗰度。喂，嗱夫婦啊，嗱夫婦喎，哇，好多嗱夫婦喎。
Hello，我女朋友啊，我靚唔靚啊？誒，多謝你，多謝你，啊，多謝你，多謝你。哦，你哋買辣布布啊？係啊係啊係啊。哦，幾多錢隻啊？幾多錢啊？一二代200，第三代做優惠400。咁抵，428啫喎，喂，428啫喎，呢個辣布布最新一代428蚊啫喎。成條買可以優惠千幾蚊，因為原價900。一條買就優惠千幾蚊。千幾蚊，一條有幾多隻？6隻，有隨時抽到限量版嘅。有機會嘅一條買係啊。呢個不過你真都有得直接買下啦。我直接買下咯。呢個真係唔同，呢個真嘢係。係啊，可以雙掛鈎嘅。哦，呢個 QR code 嘅真嘢嚟嘅呢個，哦真嘢嚟嘅，呢個第二代。呢個第一代。第一代坐住。哦，第二代啊588喎，588啊？係啊。一隻588。如果一條咧？一條買3500幾。哇，3500幾喎呢個一條買，3500。就2400幾。2500幾。哦，真嘢係靚啲喎，大黃有得買啊？呢個大手領咯，仲有大天使咯。大手領幾錢啊5000蚊。？5000蚊啊？咁抵5000蚊？我想炒到12000蚊。12000蚊㗎啦，大黃炒到呢個天使一樣。一樣都係5000。有得諗喎，有得專買。你中唔中意辣布布啊？下次啦。下次啊，好啦，下次啦。啊，辣布布下次啦，即刻啊買咗個 friend，買咗個 friend，行到我哋，係咯，係啦，估唔到喎，有得專買辣布布喎，買啦冇錢喎，成啊，唉。開下，因為買條金豬俾你啦，買我女朋友買條金豬俾你啦，幸福美滿啊！金豬，我女朋友啊靚唔靚啊？靚啊，好靚女。你認唔認得我啊？認得啊，呢個我新識嘅我女朋友，啱新識嘅，靚唔靚女啊？好靚女。好靚女，多謝你，多謝你。買條金鏈俾佢啊！係啊，入嚟睇睇啊。金豬幾錢啊？金豬你睇下。都係5萬蚊啊！唔使嘅。好，我趕時間，下次先。唔好意思啊，靚女，唔好意思。係咁逼啱埋真係，唉冇電啦，手機行埋前面差唔多啦，行埋前面啦，我哋行埋前面差唔多，我哋行慢啲。啲嘢嗱，Boo Boo都有，啊估唔到而家尖沙咀係啊。乜都有。唔係啊，你想影到你膊頭啊，望住，我哋慢啲，走好啊啦。好啊好啊。慢啲。我行得快啲定啊 Apple 行得快啲？你覺得Apple 行得快啲定我行得快啲？你行快少少。我行快少少啊，反正 Apple 行得快啲啊。咁得意，咁我唔知啦。唉，差唔多啦，我哋呢度啦，呢度完啦。好啦好啦。呢度完啦，慢慢喺前面啦，前面啦，橫掂都係嚟到呢度啦。唔爭在啊，我哋係黑得到，慢啲。大哥，啊前面，當勞，嗰度，慢啲。哎，我女朋友，我女朋友。我女朋友，我女朋友，啊，不好意思，小心啊！我女朋友，不好意思，我女朋友，我女朋友，啊，嗰度，小心啊！小心啊！啲車咗先，好多車啊！寶達行啊，而家寶達行，我買啦，我哋唉唔爭在啦，唉，呢個真係女人嚟㗎，驚嘅，笠就包啊！我哋慢慢。Hello。我女朋友。方哥，你嫌唔嫌我年紀大？你年紀大？45歲。哦，唔好。
廿幾個做。唔會嫌你年紀大，唔會嫌你年紀大，嫌你年紀，唔會嫌你年，唔會嫌你年紀大，我哋好 open 嘅，好開放嘅，唔會嫌你啊！咁我哋喺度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啊，咁我哋睇下呢個位，調翻轉，調翻轉，我調翻轉你調翻。好啦，啊，咁我哋，行翻前啲，阿姐喺度。